今日係9月25號。首先我睇一睇我持有嗰啲 Crypto 嘅走勢啦。今日呢個 Crypto 裏邊呢，嗰隻 Ethereum 咧，即係以太幣咧，佢就跌咗大概有成6%嘅，而盤後咧就跌幅收窄咗少少。咁我哋望一望翻個圖形啦，其實似乎個走勢似乎有啲不利啦。我哋如果喺度畫條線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可能咧會見到有一個比較明顯嘅頭肩頂嘅走勢喺度。咁我哋會見到咧，呢度係個左肩，呢個係頭啦，呢個右肩啦。咁如果我哋望翻佢嘅成交咧，左肩嘅成交咧係零舍大嘅，而頭嘅成交開始減少啦。而今日咧，當跌破呢個頸線嘅時候咧，佢嘅成交係大增嘅。咁呢個走勢咧，對股價其實係非常之不利嘅，而且佢嘅成功率咧都幾高。咁我哋望一望咧，佢個頭由低位去到個頭頂嗰度咧係有22% 啦。咁如果跌破頸線嘅時候咧，數翻落嚟22% 咧，應該係會跌到去上次最少嘅跌幅咧，應該係大概上次呢個喺8月3號嗰低位係3460蚊度。咁但係因為之前佢都升得好多嘅，咁其實咧佢有可能會再下跌咧，會跌到去再上一次嘅低位咧係2100。咁如果呢個跌幅咧就非常之大啦，就要由而家今日嘅收市價咧再跌落去咧有成45% 嘅跌幅。咁所以咧，其實我持有呢個以太幣啦，我就會用今日嗰個低位咧嚟做止蝕嘅。如果跌破今日嘅低位咧，我暫時會離場先。另外咧，我哋望一望呢個 Bitcoin 嘅走勢。Bitcoin 咧其實都做咗一個類似頭肩頂嘅走勢，不過佢個左肩咧就有兩個，而頭亦都有兩個。而且咧，暫時就似乎未跌破呢個頸線，咁所以 Bitcoin 嘅走勢咧，我覺得暫時都係正常嘅。咁跟住我再睇一睇而家我其他持有嘅股票。第一隻咧就係 ELF 啦，咁佢係一隻化妝品公司嘅。咁之前咧我係喺110蚊買入嘅。而我近排 set 咗個止蝕咧係大概128蚊，而今日咧已經跌破咗啦。咁我睇翻啲 news 咧，其實就冇咩特別嘅新聞講佢，咁應該係一個正常調整啦。咁所以如果佢再跌低過今日嘅低位咧，而做咗一個 set up 嘅話，我應該係會買翻嘅。咁而其他股票 Palantir 啊、Nvidia 咁啲走勢正常啦。台積電咧都好個走勢，冇乜特別嘢。咁今日嘅調整咧，都應該跟翻個大市嘅調整，個波幅都應該同大市嘅調整係差唔多嘅啫。咁台積電其實有啲新聞嘅，一陣間講到講到 Intel 嘅時候會再講一講嘅。咁其他啦，就去到呢個 Tesla 今日咧就跌咗4.3%。咁其實佢有啲新聞嘅，我哋望一望 Yahoo 新聞嗰度咧就講咧 Tesla 咧公佈咗嘅歐洲銷量啦，8月嘅時候咧跌咗20%。咁但係我哋睇翻 detail 咧，其實咧歐洲嗰邊咧嗰啲電動車嘅註冊咧，其實係升咗26%㗎，而 Tesla 跌咗20%，即係話 Tesla 嘅市佔率咧其實係減少緊嘅。不過咧，其實我哋如果買 Tesla 咧，都唔係因為買佢個電動車啦。而家咧 Tesla 個估值咧已經去到1.4個 trillion， 即係其實係14000億美元。咁如果以計電動車咧，絕對冇可能咧有咁高估值嘅。所以 Tesla 嘅估值咧點解有咁高咧？其實我哋都係睇翻佢個 Optimus 機械人啦，又或者睇翻佢個 FSD 自動駕駛同埋佢嘅能源業務啦。而 FSD 嗰個自動駕駛咧，其實我近排做過一啲研究咧，我一陣間有時間嘅話咧，可能會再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另外咧，我哋再數落去啦，其他股票咧，咁啲調整都正常嘅。
咁 IDCC 呢個做 IP 嘅，佢個 IP 係指電子產品嘅 IP 咧，就唔係 Labubu 嗰啲 IP。咁個止蝕位我應該會再調高嘅。咁另一隻咧跌破咗我個止蝕位咧，就係嗰隻 Reddit 啦。咁其實 Reddit 啦，我好早之前已經107蚊嗰陣時買嘅，咁之後沽出咗啦。而近排我再買多一次，但係其實個走勢都麻麻地啦。咁我諗住係用20天線嚟做止蝕嘅，其實前2日已經跌破咗呢個20天線好多啦。咁所以今日咧都由得佢自動咁止蝕咗啦。咁另外咧 Oracle 咧，我係等緊佢跌低啲先至買嘅。Oracle 佢嗰個自從嗰日公佈咗佢嗰個AI 嘅 data center 有好多單之後咧，其實佢已經升咗好多。咁我覺得佢需要一啲時間嚟做一啲調整。咁所以如果太早買都冇咩着數。另外有間公司我觀察緊嘅咧就係 Intel 啦。Intel 咧近排連續2日做咗2支大陽燭，一支係6%，一支係8%。如果我哋計返由低位升上嚟咧，已經接近20% 嘅升幅啦。咁其實呢個升幅咧都唔算少喎。咁其實咧近排 Intel 咧都幾多新聞，你望一望先。Intel 咧，路透社今日講咧 Intel 咧原來咧又接觸佢嗰個競爭對手台積電咧，可能係 Parachute 或者係入股啦 investment。咁但係應該都係好初步嘅啫，暫時就未有進一步嘅資料嘅。但如果我哋睇翻近排 Intel 嘅新聞咧，都非常之多啊。自從佢個新嘅 CEO 陳立武上任之後咧，其實都非常之多動作個。首先咧就係美國政府入股咗89億咧，持有呢個大概10% 股份啦。之後咧就 SoftBank 咧亦都捱義氣買咗20億美元嘅股份。上個星期咧最大嘅 deal 咧就係同 Nvidia 咧合作啦。Nvidia 投資50億美元咧買咗大約4% 嘅股份。而尋日咧就講翻佢亦都同蘋果亦都可能會有合作或者投資啦。但係呢個咧都係好初步嘅啫。而今日咧就傳咧佢同台積電咧傾緊呢個 Parachute 嘅 deal 啦。咁其實咧陳立武咧都面面俱圓㗎。如果咧真係台積電、蘋果同埋 Nvidia 都入股呢個 Intel 嘅話咧，其實即係話佢嘅競爭對手同埋佢嘅競爭對手嘅2個大客戶咧，都同 Intel 咧有合作或者投資嘅關係啦。似乎咧背後咧係特朗普喺度發緊功咯。咁講完 Intel 之後咧，我哋去一去港股啦。港股裏邊咧，我有一隻想講一講嘅咧，就係小米集團1810啦。咁小米咧，我就買過2次嘅，之前43蚊買過1次啦，之後放咗啦。喺呢個57蚊嗰時放咗，之後咧我就喺呢個低位咧，近排嘅低位咧51個3嗰時咧再買多1次啦。咁近排佢嘅升幅都唔錯嘅。咁近排尋日有個消息係咪應該話尋日咧小米咧有個發布會就出咗呢個小米17，其實應該係小米16嘅，不過佢要對標翻 iPhone 嘅iPhone 17啦，所以佢就改咗個 number 做17啦。咁我哋睇翻個售價咧都唔算貴嘅，係大概4500蚊人民幣起跳，去到咧 Pro Max 咧係7000蚊啦。咁而個性能係點咧？暫時就未知。我諗咧就睇翻之後啲 YouTuber 或者啲用戶嘅測試咧，先知道嘅性能係點啦。咁我反而咧就有留意咧，佢小米17咧，佢都係用呢個高通出嘅驍龍8嘅晶片嘅，即係 Dragon 啦。但係咧，小米佢自己咧，尋日嘅發布會都有講到咧，佢而家咧研究緊一隻叫做元界01，唔知有冇讀錯啊？元界01嘅晶片，
咁而咧小米17佢都唔用自己嘅晶片，可能係性能嘅考慮啦。但係咧呢隻原價01嘅晶片咧，都用咗喺佢自己嗰個小米平板啦，或者小米電視或者其他嘢嘅地方嗰度嘅。至於呢個晶片咧，佢話用咗成1000億人民幣嚟打造，咁個性能係點咧？我諗遲啲再睇下啲報告係點樣講啦。咁但係咧，對於小米咧，其實我係幾有信心㗎，因為咧小米咧，我哋睇翻股價啦，長期走勢咧都好正常啦，長期一個上升軌嘅。就算再拉遠啲啦，我哋睇周線圖啦，自從2022年咧都一路係咁上升咗成7-8倍㗎啦。咁如果買小米咧，除咗買佢個盈利增長之外咧，都當然係買佢嘅 CEO 雷軍啦。雷軍嗰個執行力咧係非常之強嘅。佢個對手咧蘋果啦，咁但係咧蘋果之前話做車都做唔到，但雷軍咧話做車咧3年咧已經做咗架 SU7啦。而且我都睇過好多咧測評咧 SU7嘅性能咧真係及得上嗰啲貴過佢好多嗰啲超級跑車嘅。咁好明顯咧，雷軍咧對呢方面嘅執行力咧非常之強啦。短幾年咧已經可以做到 SU7呢啲比較強勁嘅車，而且咧前一排亦都出咗個 YU7，個銷量咧同埋呢個預售量都非常之好。暫時嚟講咧，對小米咧，只要雷軍一日喺小米做 CEO 咧，我覺得咧小米嗰個前景都應該幾好嘅。而睇翻股價啦，小米咧上一次嘅高位咧，其實係大概62蚊啦。咁呢度咧係應該會有阻力位嘅，我哋就睇一睇咧，近排佢乘住呢個港股嘅升勢咧，究竟小米咧可唔可以再突破上次嘅高位啊？好啦，咁講完我而家持有嘅股票近排嘅動態之後咧，我想講一講咧 Tesla 嗰個 FSD，即係佢自家研發嘅自動駕駛系統。近排咧，我係做過少少研究嘅。咁佢個 FSD 咧係 Elon Musk 咧就堅持唔用 LiDAR 啦。咁我咧就睇個 LiDAR 而家嘅價錢咧，其實都真係唔平㗎。如果車用嘅 LiDAR 咧係由1500蚊至到6000蚊咧不等嘅，for 嗰啲 Level 4 vehicle。咁而正常一架車咧，自動駕駛架車咧要用嘅 LiDAR 咧，可能會由9支至到14支。咁點解要用咁多咧？因為咧每支 LiDAR 嗰個角度咧都唔同，同埋咧佢都要準備一啲短距離嘅 LiDAR 同埋一啲長距離嘅 LiDAR。咁除咗 LiDAR 之外咧，亦都有 Cam 啦，同埋 Radar 啦。咁而呢幾樣嘢夾埋嘅話咧，其實一架車嘅成本咧係要額外增加咗5萬蚊美金。咁如果咧為咗自動駕駛咧，每架車要增加5萬蚊美金咧，咁如果要部署1000架車嘅自動駕駛嘅話咧，即係嗰啲 robot test 咧，咁其實咧就要成5000萬美金㗎啦。除咗硬件嘅成本之外咧，其實我哋都要考慮埋咧，佢個軟件嘅開發成本。Tesla 咧用嗰個咧係純 AI 啦，即係端對端嘅開發方法，即係佢全部用晒視像鏡頭，跟住就揾 AI 去學習。而其他嗰啲咧 Waymo 啊，或者 Poly 啊，或者百度嘅自動駕駛系統咧，佢哋用嗰個咧叫做modular 嘅 architecture。係即係意思咧，就係佢將個系統咧分開咗好多唔同嘅 module 啦，有啲咧做感知啦，有啲做定位啦，有啲做預測或者做 planning control 咁樣嘅。咁因為咧佢用到 LiDAR 或者 Radar，咁佢要將好多唔同嘅硬件嗰啲資料咧集合埋一齊咧，就由呢個系統就攞嚟控制架車。咁而兩套唔同嘅 approach 咧，得出嚟結果咧，係Tesla 嗰個咧就會開發咧嘅時間咧就快好多，而且佢個 coding 咧係少好多。
而其他嗰個咧用 modular 嗰個 architecture 嘅開發成本咧就高好多。佢哋嗰啲曲咧亦都多好多，同埋咧好多時佢哋如果要做啲 debug 啊或者修改咧，個工程都相對大好多嘅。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咧，其實 Tesla 咧佢出新嘅 version 咧係好快嘅，因為咧只不過佢係用翻佢自己現有嗰啲海量嘅資料咧，再做 training 啦，針對某啲問題做 training 咧，之後咧佢哋做完測試咧就可以咧 release 出嚟㗎啦。但係Waymo 嗰啲咧，佢哋下下都要人手去改曲，改完曲咧亦都有隨時亦都有好多筆啦，咁所以咧佢哋嗰個 release 嘅時間咧係慢好多嘅。咁呢個咧，我覺得係對於其他嗰啲自動駕駛公司咧都係幾不利嘅。所以話，如果硬件加埋軟件咧，兩邊嘅成本咧都真係比較高。如果我以一個客戶嘅去睇咧，如果兩套系統做出嚟嘅安全程度都係差唔多嘅話咧，但係咧佢哋嘅成本一邊係貴咁多嘅話咧，咁佢個收費亦都應該係會貴好多。如果對於客戶嚟講咧，當然係揀如果 quality 一樣而一個平啲嘅，咁我哋當然會揀平嗰個啦。咁所以由此而咁樣睇嘅話咧，我覺得咧對暫時嘅情況嚟講咧，對 Tesla 咧非常之有利嘅。咁今日嘅 update 講到咁多啦。